好，大家好，不知不覺已經2年啦，又翻返嚟呢個盤做一個小型翻新嘅工作啦。點樣做呢？就係因為租客完咗，跟住呢就再一個新租客啦。咁移交之前呢，我哋會做一個翻新嘅工作啦。呢個就係屬於呢啲物管嘅翻新工程。咁呢唔大嘅，不過呢原來呢做下呢都發覺幾有趣嘅。原來2年之後呢，好多嘢呢係少少嘅執漏啦，係一定有嘅。希望少少執漏，大家俾一個參考性啦。開頭以為只有清潔又有咁少工程，原來梗係唔係咁簡單啦。